喂，大家好啊！闊別16年啦，農夫終於喺香港又開演唱會啦。佢哋將一路走過嚟嘅堅持同埋幽默，重新帶俾陪伴佢哋成長嘅樂迷。講真，真係勁期待，因為就係開 show 啦。放心，呢條片會盡量為大家記錄下緊農夫尾場有啲咩精彩嘅畫面呢。咦喂，全部人無端端舉起手機，唔知影緊乜喎？咁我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先。原來係神子華神，而同佢同行嘅竟然係阿佘詩曼啊！而坐喺佘詩曼隔離嗰個，哇，係張家輝夫婦啊！唔係講笑，單係呢1分鐘已經製造咗好多嘅驚喜俾我哋。咁到底呢場 show 讓我幾多驚喜呢？冇講咁多，即刻去片。有咁動喺度嘅咋？係啊，有啲人話即係話你個名叫全港最好笑嘅演唱會，係咪講笑話啊、棟篤笑啊？有啲報道又話我哋咩棟篤笑融合，錯㗎，唔係啊！我哋最好笑係想你開心咁解嘅啫。管啊！有幾多朋友係16年前嚟睇過我哋嘅？哇！你隔咗16年都仲係坐緊喺山頂啊！仲係淨係買到300萬飛咋？你識唔識？我介紹啲社工你識啊？800啦！所以嗰啲歌手咪好虛偽咯，要打破呢個虛偽嘅傳統。一嚟同啲購買力最低嘅人打招呼，仲咩啲好親民咧？梗係同啲係嘛？冇錯啊！我哋係唔知邊度係握手位，即係我覺得理論上啊，應該我喺邊個位，我同你握手，咁嗰個位咪握手位咯，係嘛？咁好似而家咁嗱，咁我就係唔同你握，咁你呢個位就唔係握手位噶咯喎，我要握，我都要去580同380嗰度握，我要俾第一行呢啲人知道有錢唔係大山。影張相睇下相啦，好啊，唔好影到樓上嘅車，係啊，冇錯 OK 啦，大家影啦，好啦，多謝晒啦。演唱會史上最大嘅哲學題，唔好俾佢停，個佢係邊個？啊，係你啊？
你啱啊！我哋都發現有人睇演唱會其實有時佢想停，因為有時人有三急，哎呀又驚第一陣錯過啲咩精彩時刻，所以有見及此，我哋呢個演唱會你係可以停嘅，可能最精彩係呢部分啦。有冇人話而家真係想去個新？好急嘅，呢位先生好急，我幫你停。師傅答得到，我第時做乜嘢好咧？師傅答得到，我兩側你都答唔到。師傅想我錢都得，我做咩事有錢？你份人唔多錢，揾落揾親你都唔再錢。零遞手住，農夫有咩要注意啊？你哋兩個而家開始收埋，hip hop 界我玩晒，我聽喂，你知唔知你淨係你呢隻歌啊？你搞到阿 Sean 幾唔妥你知唔知？唔會㗎或者可能其實佢暗地裏好崇拜你，係一隻碟就上紅館啊！係之前唯一一個歌手可以咁，嗰位叫側田啊！你哋而家都60歲啦，我最好嘅青春最好嘅歌俾你哋。都冇話生多個仔嘅。你可以話個青春俾咗我哋，個青春好唔好我唔知。有嘢再你冇震頭，我連尖子嗰隻都冇手震。結咗婚嘅朋友話俾你聽，I'm proud of you my friend。成世間冇嘢令你年輕 ，You will never give a damn。你連分都咁樣食，冇人敢同你搏嘅。見過奶奶坐喺廳，見到鬼都唔會驚。生活好嘅可以有幾聽，聽得我擺就先聽聽。留言難聽有乜咁難聽？見得分我個底就 M。經歷過婚姻入去鬼屋都瞌眼瞓，我哋係最勇敢嘅人。人生再冇嘢係給我同過外島去旅行。細個仲細得幾多年，唔好俾你童年淨係充滿考試同測驗。望下個天咁好天，去下海邊，因為到你大個就會忘記乜嘢係大自然。做學生要爭取時間，有幾多功課做都好閒，唔使喊。當你正式上班，先知道乜嘢叫慘。原來做功課好簡單，做人好難。唔好怪你學校好似好煩，嗰幾個先生，因為冇一個先生係可以煩得過你老闆。唔好介意嘅缺點只係小事，操行不就係玩，因為你玩嘅版本新政治。唔好笑你同學仔，因為佢將來可能係同你做一世嘅兄弟。啊，順便一提，千祈唔好食煙。點解？因為你想像唔到佢有幾難戒。我堅持，我 rap 到，我慢到叻到識 rap 我佢話。堅持幾多錢一茶匙啊？你都咁大個仔啦，有乜謂？唔到日日搭地鐵偷雞用特惠。但我堅持到有一日俾地鐵罰咗唔得。喺嗰一刻我諗我終於明白，有啲嘢我堅持再撐都冇煩我。冇再堅持偷入學生飛入閘，但我堅持到呢一刻仲 hip hop。齊話聲落街鬧嘅，紅緊要我呢刻好似攞咗件青。雲絲齊話聲落街鬧嘅，紅緊要我生命一起動聽。大我想新錢大道走，屬於你自己嘅路，唔好着人哋對鞋走，人哋真係冇走。結咗婚，朋友問做乜咁笨要做老襯，可能只係想揾個人一世一齊瞓，又或者係為咗賺得人情去旅行。老婆話要盡責任，要認真做人，好想問自己一萬俾 BB 出生，做咗幾生年人，好似苦到我今，又要揾人又要講真，又冇幾多人整得開心，轉頭父母過身，探有疑問，以前我走翻一班人，今日啲啤酒自己飲，飲到醉醺醺，涼風陣陣，幾辛苦都行咗大半個人生。帳單，同一個電話響起這
第二晚係 MC 同古天樂啫嘛。你唔使覺得有壓力㗎。有咩壓力啫？係啊，因為嗰度夾埋，咪就係咯。咁你尋晚夾埋都係2個人啫嘛，你哋有4個喎。啊！我揾到我哋同 MC 嘅共通點，係我哋都唔使提瓷器啊！哇！我哋有冇都唔識啊！嗱，咁你真係你睇少自己好啦，尋哥，你係睇少咗你嘅隊友奕 Sir，奕 Sir 係識晒我哋啲歌，真係點解我哋會揾 JMFT 嚟做嘉賓咧？除咗同佢哋都幾投契喎，好好睇喎佢哋又。除咗呢個之外，係奕 Sir 喺16年前，我哋嘅紅館係搞咗一個和音選拔賽，奕 Sir 係參加過和音選拔賽，而我哋16年前係摟走咗佢。你今日上嚟，我哋係想話俾你知，有啲結果係要等16年先等到，而你係會等到嘅。永遠撐我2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多謝，俾掌聲 JMFT。要撐我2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永遠撐我2個 ，is you 冇你，我怕冇農夫，你中意我哋，我都中意你。Let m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多謝大家。咁係咪 encore 啦？係咪啊？大家係咪 end 啦。頭先你頭先嗌咗，費事太嘥力啦，快脆。係啊，夠。一齊嗌一次 encore 啦，嚟啊！唔使好人嚟，玩到黐線到表現，賴死唔走，唔好罰我幾球。句句隻手左到右，你可以叫埋雙手耷低個後。我話俾啲聽你聽下，你就你個個黑洞，嚟緊呢首歌送俾你，你就夠我覺得用，你開場就係回水，真係幾年風利吹，玩大佢，嚟玩到我謝，兩隻你咁多爹，嚟玩到我謝，玩得嘅使乜啫，嚟玩到我謝，入場好嘥啫，同管呢家嘢，搭錢玩佢一嘢，想講就可以成結，我哋地獄結。呢個世界好多妖魔鬼怪，人眼出街，人眼睇晒，見高就拜，見低就踩，見你跌低喺街，佢就咁就行過，還是你會難過，淨係想你盡快拜拜，分黨分派。對住你扮晒同你一見如故，背住你谷到你體無完膚，鬧到你喊你傻難聽聽話，一個禮拜7晚，你都有阿馬殺，點樣照舊？匿喺度死局，點樣接受？呢種屈辱，要反抗盡快，將所有感覺大解，對手去表態幾夠膽，可以恢復越大，終於要反抗盡快，將所有感覺大解，對手去表態幾夠膽，可以恢復越大。幾高我就有幾高，搭我嘅路途為我自豪，幾高我就有幾高，即係農夫，回水，除夫。大家成日都喺度，咁不如大家喺度對佢嗌一次財富。對唔住，所以我哋今日代你回水，上線約水。Shout out to 我心目中永遠嘅神，子華神 ，We love you。
化，過幾個關，轉幾個彎，就喺度出流，激流，上流下游，遠有進化，冇人可以左右，水難相守嘅時候可以細水長流，高冇高，有人數萬獸大浪冚過頭流水匆匆，來去匆匆，無邊無人無偏見無界限，有乜嘢問題都冇問題，我哋哋好好放低，最強係冇高上似弱水，其實方式進風水時不光望就見有天空，冇盡天空，一杯水得一半，唔會自滿，不停去轉，不停去變，不停去轉變，不停去轉變，成為一路前傳，山長水遠，年輪不斷，源遠流傳，海納百川，如我有高低有光輝有勝利有崎嶇有氣度有地有乜嘢出奇，上善若水，下山過嶺，下水都可以係宗師萬一如水，天地穿去滄海去桑田，東邊到西邊到天邊再新，上善若水，福州再聽，下水都可以係宗師萬一。最中意讀書分學。雖然對唔住，我哋呢個 encore 係有少少長，仲未完，唔好意思。我日日諗，可唔可以瞓多一陣？離開個床頭，從嚟到遠離毒品，有冇聽聞？有人起身會死神，可能陳志雲要揾佢做個訪問。啲需要返工，啲需鬼鬧鐘，嘟聲提醒你要嘟，但係你不講嘟咗，我都唔係農夫，眼瞓眼神好神，最好嘅好人先會做香港早晨，返工我揾周公靠學，收工由香港玩到頭端。就係咁，我哋係分人緣分，起身我又要神，好想問，我決志行精神為行，將我份月薪轉做幾分？大部分香港人佢話係冇乜點分，點解？用盡護膚品期後遮蓋住兩圈黑人，日後遇到西人，佢話佢都黑親，點解？使乜講實講知己？會做好 no， 攤大手板攤喺床嗰度，老細 call 我當冇到，老母點我做家務，今日我係乜都會做。你話我乜扶起，今日乜都唔理，叫我起身，你開張被落喺度喂，雖然可恥，但有用又 OK， 係逃避，幫我整個一日臨時冇俾佢用住兩警察，我今日反正解釋得唔想先，留皮唔想面唔想轉翻垃圾，今日唔會拖住去回覆我，覆到似黑暴，電話都掟落地下，你就知我咩格局，冇新聞真新聞，唔想變得成花生棉花生米，苦澱值幾蚊，要我宣教作文咪放落去揾你娘親，死我都冇靈感，想聽到你神下一句都難得啱揾，難到啲做一日我偶像苦啲，讀我講書，環境裏邊都應該仲未落船，難谷出世我要音樂咁多為咩？我不需要花巧太多，震音到假音你都叻過我，所以我只好再多幾隻歌，期望能令你有人感動過，無論有冇坐定聽過，縱使你想起身走去廁所，聽我哋兩個 rap 每一隻歌，好公平嘅問我，我做乜仲要 rap 歌長遠睇係我好結果，20年後仲 check it out，我仲老過
你老豆。仲舉高隻手又使乜怕醜？你唔有我都知醜，就算係你最喜愛冇幾耐會被取代。Rap 可以興幾耐？點樣同流行曲比賽？唔緊要，我再澄清，我哋唔去做明星。即使記得0000，總有人忘記我名稱，或者有日再冇金牌，再冇人嗌冇人買，都記得今日出街連師奶都同我say hi。無言感激，太多喺心，我哋將佢變做歌。冇錯，知音變多咗，但係我哋仍然係我，冇諗過要上詩一，冇諗過做大師級，我依然用同一支筆，諗到乜就寫啲乜。當初也混為過日，點會諗會影響人？呢生人有知音人做到咁，我哋天經無憾。咁長你都等，你都係因為想聽我。多謝麥玲玲師傅啦，多謝 Novo Fergus， 多謝 Pat Shot， 連續3場都同我哋一齊演出，當然唔少得嘅。我哋嘅人夫集團嘅張繼聰 Lulu， 希望大家10月會嚟支持下。真係10月見嘅話就10月見啦。咁啊喺度再多謝埋 JFFT 啦，多謝啦，多謝我啦，多謝我哋既然大家都可能有拍㗎啦，咁咪多謝就咁。係啊，多謝埋 Twins 啦，多謝 MC 啦，多謝古生啦，當然多謝。嗰啲唔係人人有睇嘅，但我多謝人人有嘅，我多謝天下間嘅媽媽啦。琴晚我就覺得你好啊，但係好彩冇跟你嗰個搖，因為你唔跟㗎個發展，唔緊要，你好投入，我好開心。母親節快樂，母親節快樂！亦都喺度同我2個女嘅媽媽講過母親節快樂，同埋我自己個媽媽講過母親節快樂。我媽媽喺度仲有多謝我老婆同埋佢嘅媽媽母親節快樂！我叫外母做媽媽。都講得出。有人教你有個美德，無論你有幾得，千祈咪講出嚟，最緊要謙卑。隻手咪舉起，所以你望到愛嘅人，你冇問，你冇試下伸隻手去拖下佢。我發嘅夢，當發夢，你冇膽佢出去捉緊佢，晚晚話不得知，睇死自己乜都失意，條路車條路窄，能走過只有 Candy。所以你問嗰份工唔係你嘅興趣。你最愛嘅伴侶，生到成個仔女，先至識得後悔。午夜夢回流下兩滴淚水，點解唔伸出去？我發苦惱，點解唔舉高佢？從不以為你10萬內頭，仲有佢高隻手，使乜怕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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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咪再顧慮咁多，邊位睇小過我？舉高過，使乜激舉錯？再用呢隻手拎住結婚戒指，問你中意嘅女士佢願唔願意？用呢隻手，其中一隻手指對住你嘅 boss， 叫佢問更多事。用呢隻手改變世界歷史，有人話你無知，起碼你肯嘗試。我要用呢隻手寫出我嘅歌詞，無論你中唔中意，不如一齊你伸出去，讓他知道。一齊嚟舉高佢，從今以後舉高隻手，你哋唔使怕醜。舉高隻手，使乜怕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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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兩個繼續唱歌，邊位慘得過我？隻手舉高過。人類舉高
咪有啲難入，我幫你入。全人類舉高手好嗎？冇對佢啦！全人類舉高手好嗎？全人類舉高手好嗎？講下唔同位先啊嘛，你都好短，齊少少啦，好唔好？我哋一齊嗌你好短啦，不如1、2、3，你好短，多謝多謝多謝大家，感謝多謝晒。再見，冇問題。10月人夫集團 NBA， 多謝大家，多謝 ，love you， 多謝晒，多謝，感謝，好快再見啦！希望好快再見，多謝，對上多謝，開都係16年前啫嘛，咪咯，好快見啦！拜拜，多謝，Thank you，Thank you。